即係其實邊一個人見到都唔係重要，或者嗰個經理其實真係好有説話技巧啊！最重要係團正啊，係啊，真係見到而佢真係拎出嚟啊嘛。同埋我覺得呢樣嘢都唔會誣蔑佢啦，即係你行得埋去你都知佢有啦，係啦。同埋我懷疑 CCTV 嗰個人咧，嗱你諗下，你要攞得幾過分你先會打落鋪頭？同個經理講過分咯，係啦。如果你話嗱，我估啊，如果啊，我相信佢真係有個人係 mon CCTV 嘅，但係冇可能啦，話即係你唔係即係金行啊、銀行啊諸如此類，你唔會有個保安部嗱。如果佢有保安員嘅話，就會有人安啫。即係你話商場咁大嗰個範圍，我就會有個保安室，跟住之後又有個 CCTV 咁。等我打俾專業嘅餐飲部門啦，問下佢係咪澳圖？就係澳圖啦。但係壽司鋪係去外賣壽司店係唔需要有人摸 CCTV 嘅。即係澳圖都有試過啦，喺日之前俾人試過偷咗盒刺身定唔知壽司啊嘛。咁佢都唔係即刻發現㗎，即係。